大家好，我係 Benji，我係 Natalie。歡迎大家又嚟到我哋呢個 4AM Properties 嘅睇樓頻道喎。今日我哋帶大家嚟 David Wilson Home 嘅 Kings Park 呢一個嘅項目，佢係位於喺英國嘅英格蘭北部 Cheshire 嘅一個郡，咁但係佢城市名咧就叫做 Macclesfield。咁其實喺 Macclesfield 咧去曼城市中心咧都係16個 miles 啫喎，大概半個小時就可以到啦。交通便利，中間仲有個 Peak District 國家公園，生活同自然環境融合，好適合大家一個理想、方便又親近大自然嘅家庭。佢呢個 Kings Park 咧，主要提供2至5房嘅新建築單位嘅。佢嘅特點亦都係設計現代啦，空間感寬敞啦，咁佢適宜專業人士同埋一家人搬過嚟一齊住嘅。咁啊 David Wilson Home 咧，作為一個英國頂尖嘅住宅發展商之一咧，佢有40年經驗，唔單止係重視建築質量同埋材料啊，佢仲好重視一啲住喺社區嘅感覺同埋長期居住嘅體驗。例如啦，佢設計嘅要求嘅採光度啦，嗰個空間利用嘅合理程度啦，建築嘅標準高度同埋售價同埋售後服務。呢個咧都係深受呢個買家信賴嘅原因。好，又輪到我同大家講一講呢一個屋苑周邊嘅生活配套啦。咁呢個屋苑 Kings Park 嘅地理位置非常之方便嘅，因為咧佢附近有個火車站，咁就叫做 Macclesfield 嘅 Train Station 啦，大概行都係10分鐘到嘅。係啦，咁如果要搭呢個火車去 Manchester 市中心啦，大概都係半個鐘到就到。咁所以對於一啲要喺 Manchester 或者大城市嘅朋友嚟講咧，係非常之方便嘅。另外啦，日常生活方面啊，咁其實呢個屋苑咧，去一啲超市咧都非常之方便，大概你揸車5分鐘到咧，就可以去到我哋熟悉嘅 Sainsbury's 啦、Tesco、Morrison 或者係 Aldi 呢一啲大型嘅超市啦。咁所以咧，買嘢非常之方便嘅。咁另外，如果你想買一啲本地嘅新鮮食材啊、蔬菜啊，或者你想去睇一啲手工藝品，咁亦都佢有個 market 嘅，叫做 Macclesfield Market。咁揸車都係5分鐘到啦，就可以去到。咁另外醫療設施方面咧，都非常之齊全啊，因為佢呢一個屋苑咧，最近有一間醫院咧，都係揸車講緊7分鐘到就到啦。咁佢係叫做 Macclesfield 嘅 District General Hospital 啦。咁主要咧就係綜合醫院嚟嘅，咁佢提供咗急症啦、住院啦、手術啦，或者一啲專科嘅診所服務。咁另外啦，如果你想睇一啲日常嘅 GP 啦，咁佢都有一個叫做 Waters Green Medical Centre 嘅。咁咧佢集合咗好多間 GP 嘅診所，揸車都係5分鐘到嘅。咁所以咧就睇醫生啊，或者係跟進一啲健康嘅需要咧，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如果你唔想睇 NHS 服務，或者係你想更快見到醫生，或者揾得到一啲專科嘅治療啦，咁其實佢都有一個私家嘅醫院嘅，咁叫做 Spire Regency Hospital 啦。咁大概揸車都係10分鐘到，咁就可以睇到一啲私家嘅 GP 或者係專科嘅服務。咁所以住呢一個屋苑嚟講咧，你可以話係你要睇 NHS 或者係睇私家醫院都有。咁所以咧就可以保障到你嘅健康需要啦。咁另外教育方面啊，咁如果你屋企咧係有小朋友嘅話咧，咁你住呢個屋苑咧嘅教育資源咧非常之齊全嘅。佢係由小學到中學到大專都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啦。咁例如小學方面啊，咁小學方面咧就有一間叫做 St Albans 嘅 Catholic 嘅 Primary School 啦，咁大概就係2個 miles 到啦，咁你就可以去到呢個小學噶啦。咁佢個 Ofsted 個評分嚟講咧係good 嘅，咁佢教育質素咧非常之穩定，同埋口碑都唔錯嘅喎。Hello， 大家好，咁又係我 Benji 今日帶大家嚟 David Wilson Home 呢個 Kings Park 睇下呢個嘅未推出嘅樓盤。咁呢個咧係一個4房嘅獨立屋嚟嘅，佢間屋個名就叫做 The Bracket。4房獨立屋連車房，先帶大家去睇下個車房先。咁The Bracket 右手邊就係呢個車房啦，左手邊係另外一間屋嘅。先帶大家
入去睇埋間屋啦。咁佢4房獨立屋咧係好正正方方，全部好見使嘅嗰啲位置。一打開道門咧，大家都見到直接就可以通上去 landing 啦。咁我哋先由左手邊順時針開始講起啊。第一個房間就係一個 storage 嚟嘅，裏邊就會擺呢個嘅我哋香港人叫 router 同埋呢個嘅 fuse box 為主啦。咁有少少嘅 storage 嘅空間可以俾大家放嘢嘅。咁隔離個房間咧就係一個 office 嘅房間嚟嘅，可以係我哋做 office 又得 ，study room 又得。側邊咧有個恆溫嘅溫度計，可以調校樓下嘅溫度。好，入下呢個 office 睇下先。麻雀雖小，五臟俱全啊！咁啊，光線極為充足啦，因為一個窗仔已經係照顧晒成間房間嘅光度啦。側邊仲可以擺多個座位，可以俾朋友一邊坐喺度傾下偈或者休息下，一邊就對住個 mon 做嘢。好，繼續向左手邊行。呢個係一個客廁嚟嘅，咁啊都係簡簡單單，有埋抽風系統，有個坐廁啦，洗手盆 ，radiator。跟住就直入啦，去到呢個嘅廚房，有埋 island 嘅呢個我哋香港人最中意嘅 island。French door 啦，通出去 garden 啦。Dining room 有個偏廳仔，咁我哋去 garden 睇下先。佢呢度側邊咧都有窗嘅，呢個 French window， 所以咧，嗰啲光線又係好充足，就算偏廳仔咧，帶大家嚟睇下偏廳仔咧，佢呢度咧可以傾下偈之餘咧，佢有個 idea 就話可以睇下電視啊，都有個窗仔喎呢度，大家見唔見得係？咁啊 ，dining room 啦，咁啊廚房咧其實側邊都有個 utility room 喎。咁啊 utility room 隔離有道門啦，通出去 garden 啦，可以呢度就可以俾大家擺洗衣機啊、乾衣機或者幾合一嘅乾衣機都得。咁廚房咧就正正方方啦，都係一應俱全嘅啦。首先有個雙層嘅焗爐、電磁爐啦。咁佢電磁爐個牌子咧係AEG 嘅德國牌子。咁啊有個洗碗碟機喺度啦。佢個 design 係有埋個酒櫃嘅。雪櫃喺邊啊？就係收埋咗喺呢度。咁啊，我最中意就係呢一個，直情係可以用足晒佢裏邊個櫃嘅空間，擺我哋平時喺廚房要用嘅用品。佢咧真係用盡晒啲空間嘅呢間屋。你睇下佢樓梯底，仲有個 storage， 都好深㗎。佢呢個樓梯底嚟嘅。因為 hallway 嗰度咧就係呢條樓梯底啦。咁啊，帶大家再去睇個客廳。客廳咧又係嗰啲位置咧好見使啊，全部都係正正方方嘅呢度。有個 bay window 啦，跟住咧客廳旁邊咧又有個窗。所以我好中意咧 David Wilson Home 咧，佢呢啲 design 咧，其實就係好多窗啊，同埋咧佢呢個
好見使咯，因為真係正正方方啊嘛，唔係三尖八角嗰啲。咁好啦，咁喺客廳出翻嚟咧，就帶大家上 landing 睇下啦。都係好似平時咧，你話好中意個扶手，我都係好中意呢一隻扶手。咁啊，上 landing 睇咗個 landing 個位置先。嗱，我而家就背住個洗手間嘅，咁就有4間房。我哋不如順時針睇啊。如果係咁，由呢一間房開始講起。呢一間房睇個細，好似係俾男士用多喎。打 rugby 啊咁樣。咁佢有一個房間嘅窗望住個 garden 嘅。咁佢呢個 design 咧，佢就有個入牆嘅衣櫃啦。咁房間隔離咧就有個 storage 喎，都咁啊！我可能會將呢個 storage 變埋衣櫃添啊！咁隔離有個小朋友房間啦。咁個窗咧就望出街，好開揚嘅。都係一個入牆櫃嘅 design。佢呢度咧2張書台嘅，擺小朋友嘅書台仔。好，咁啊繼續就去主人房啦。主人房就真係3邊落床啦。好大，我覺得好大咧，尤其是衣櫃前面嗰個空間。2邊窗啦，有跟住就一個套廁，咁套廁都有窗嘅，抽風系統。shower room 嗰個 shower 裏邊嘅位置咧，都我覺得好有空間嘅都。隔離就有個客房喎，都有個咁大嘅衣櫃嘅。都係望向呢度嘅 garden 啦，同埋佢哋嘅 garage 啦。咁呢個4房獨立屋咧，其實佢有啲功能咧，就係一啲廢水熱能回收功能啊。即係舉例咧，好似而家呢個 bathroom 咁樣啦，有人沖完嗰個熱水涼啊。佢可以回收翻啲廢水咧嘅熱能咧，用嚟暖翻間屋嘅。呢一個功能係都幾正，我覺得。Hello， 又係我 Benji 啊！今日我帶大家嚟呢個嘅 David Wilson Home 樓盤咧，叫做 Kings Park。咁啊，睇下呢個嘅4房獨立屋3層嘅單位啊，連車房嘅。咁我就帶大家行入去睇睇先。佢個屋名咧叫做 Bayswater。佢 David Wilson Home 咧，其實咧佢個間隔咧都係正正方方㗎，我覺得。你一入到去咧，嗱呢個 hallway，咁我哋照舊啦，順時針咁睇啦。咁啊，順時針睇啫，呢個左手邊係個客廳，都係一樣，有個 beige window 嘅。都係忍唔住講啊，四方方好見使啊，同埋光線好充足㗎，因為佢嗰個 beige window 好大。今日呢個裝修嘅 design 係有少少亞洲風情。直入去咧就係一個偏廳 garden 啦，
飯廳連埋廚房嘅，兩邊嘅廚房都係正正方方啊，又係。好，睇下 garden， 隔離就係個 garage。廚房嗰個飯廳側邊咧，都一樣有個開揚嘅窗戶嘅。呢個就係一個 boiler 啦。雙層焗爐，佢呢個係明火爐嚟嘅喎，有5個明火爐啊！哇，真係豪宅啊！咁咧就星盤，呢個我相信就應該係啦，洗碗碟機。佢哋用嘅牌子都係啲德國牌子嚟嘅，其實。雪櫃啦，freezer。咁就呢度側邊就有個 storage 嘅，喺樓梯底用盡晒所有空間。咁啊 router 啊 fuse box 嗰啲都係擺咗裏邊。都有深度喺裏邊嘅。咁啊，側邊呢個就客廁啦。佢呢個客廁係有窗戶嘅，都有少少空間感啊！呢個客廁，客廁得嚟有 radiator。好，咁帶大家上樓上睇下啦。咁呢間屋咧就係有3層嘅。地下啦、1樓啦，同埋呢個嘅2樓。2樓係主人房嚟嘅。佢呢個係望出去 garage 嗰個 driveway。咁佢個 landing 咧都有窗嘅。咁啊，俾大家睇個 landing 係點先啦。咁啊，順住啲房入去睇啦。呢間房都係3邊落床喎，咁啊嗰個窗戶咧就係望出去呢個嘅 garden 同埋呢個 garage 嘅。我覺得呢個應該係客房嚟嘅。咁就有個衣櫃啦，入牆衣櫃。呢個就小朋友房啦。哇！呢個小朋友房咧係好大嘅，我覺得。你睇下，好大，都係望住去呢個嘅 garden。我記得係。咁佢2個小朋友分別有2個衣櫃，都係入牆嗰一隻嘅，可以。睇下隔離嗰間房先，呢個就都係可以成為一個 guest room 嚟嘅，或者大朋友房間。佢啊望大路啦，呢度開揚啲比較。有張化妝台咁樣啊，都係入牆衣櫃。佢係呢啲係預咗啲位咧，係入牆衣櫃，所以真係善用空間得好好。係咁啊，呢個就 bathroom 啦，有埋抽風系統，同埋都要講一講佢哋呢個嘅 David Wilson Home 咧，佢有個廢水回收功能。佢個廢水回收功能咧，就係將用剩咗嘅熱水，譬如沖咗 bath 咧，用剩咗嘅熱水咧。佢就愛嚟回收翻啲熱力，去暖翻自己間屋，咁就更加可以咧善用能源啦，環保嘢嚟嘅。好，咁我上埋樓上嗰層啦。樓上嗰層咧係主人房嚟嘅，好中意佢個 landing 咧，同埋嗰啲樓梯位之間咧，總係有個窗嘅。
即係佢好着重光線、自然光線咯，嗰個嘅 design。咁啊，樓上都有個 storage 喎，原來，哇，好大個空間，仲係凹咗個頂落去嘅。咁呢個主人房啦，主人房我又係好中意佢個 skylight。咁啊，望望先。咁啊，兩邊都有窗，一邊就係 skylight 啦。咁我由呢邊開始睇起，佢兩邊有衣櫃，入場衣櫃多衣櫃多到咧，真係。咁個窗望向大街，一啲開揚少少嘅大街。好，睇下嗰個 skylight 係望邊先。應該都係望加特嗰啲位係嘛 ？OK， 咁有個 shower room 啊，呢度都仲有個 skylight。佢個 shower room 咧，佢 David Wilson Home 嗰啲 shower room 咧係好夠位嘅。如果夾硬嚟嘅話，嗱，唔好夾硬嚟啦，兩個人都一定夠企啦啩！多謝大家。